喺中山市有座紫馬嶺公園，呢度係繁華都市入面難得嘅一片淨土，亦係好多市民心目中恬靜生活嘅代名詞。當你行入公園嗰一刻，撲面而嚟就係雀仔聲同花香味，成眼都係綠色，空氣又清新。無論本地人定遠道而嚟嘅遊客，都覺得個人好舒服，好心曠神怡。但好少人知道，呢片咁靚嘅陸地，其實仲背負住一個更偉大、更溫柔嘅使命。嗰一層層嘅樹蔭，嗰一片軟綿綿又開揚嘅草地，喺人哋睇唔到嘅角落頭，變咗流浪貓貓最天然、最安全嘅庇護所。陽光穿過樹葉曬到佢哋身上，落雨嗰陣又有濃密嘅樹枝幫佢哋擋風遮雨。呢度就係佢哋小小嘅避風港。跟住一幅幅好溫馨嘅畫面就悄悄咁上演。三三兩兩嘅貓仔，一係趴喺度打瞌睡，一係好奇咁望住行人。而總有啲好心人帶住糧食同水，唔怕曬到頭頂出煙，亦唔怕落雨淋濕身，靜靜雞行到佢哋身邊，一啖貓糧，一碗清水，換嚟嘅係貓仔輕輕咁伸手同埋信任嘅眼神。就係咁，一個人嘅小善意，慢慢變成一大班人嘅大愛。呢班中意貓嘅人用行動話俾我哋知，善良從來唔係咩宏大嘅事，而係日復一日咁堅持。同時，我哋都想對所有唔中意貓嘅朋友講一句：唔愛，都請唔好傷害。你可以擰轉身走開，但請唔好摧毀佢哋好不容易先得到嘅安寧。等紫馬嶺公園永遠都係人同寵物共享嘅綠洲。多謝每一位溫柔嘅你，等呢份恬靜同善意一直延續落去。